Hello，各位好，歡迎嚟到詩畫人生，我係你嘅主持東東，師傅你好啊。東東你好。今集我哋繼續分享翻2026年嘅馬年運程喎。咁今集咧，我哋會介紹翻兩個生肖嘅，就係鼠年同埋牛年啊，師傅。冇錯啦。好，咁我介紹翻鼠年嘅出生年份先啦，分別係1960、1972、1984、1996、2008同埋2020嘅。好啦，師傅，咁啊，鼠年夠下年嘅運程如何啊？究竟嗱，鼠咧出年係沖太歲嘅喎，咁加上咧鼠喺地圖上係北方嚟嘅，亦都係30位，所以屬鼠嘅朋友咧喺2026馬年嚟講咧，大家就要留意啦，會容易有好多是非啊，同埋一啲不必要嘅麻煩咯。哦，鼠年咧而家個位咧喺個飛星圖咧，其實係喺北邊嘅。係啦，冇錯，因為北邊就係30啦嘛，所以出年就麻煩啲咯。明白。咁我哋不如睇翻佢有咩吉星好冇？嗱，吉星咧就有天廚同埋唐符嘅。咁天廚咧就係飲食之星啦，即係話會好多人揾你出去聚會啊、飲宴啊，或者係大家出埋嚟食飯啊嗰啲咁嘅應酬咯。哦，即係有呢個食神咯。冇錯啦。咁唐符咧就係事業順利和財運亨通嘅，但係咧只係正財啫喎，大家唔好諗住去炒股票啊、炒咗嗰啲就唔啱噶喎。哦，唐符其實我就比較少聽嘅，佢係咪屬於係財運嘅一個？係啦，即係順利咁，同埋正職嚟講就正常咯。咁會唔會都關乎工作運嗰邊嘅？工作 OK 嘅，但係咧佢空星嗰度咧有天哭、災煞同埋大耗啊嘛。咁天哭星咧就話你個情緒會唔穩定咯，會容易因為啲唔開心嘅事又喊啊，令到人好抑鬱咁咯。災煞咧就突然嘅災禍啦，咩個突然嘅災禍咧？突然間行下可能踢到啲嘢跌親啊，或者喺上面有啲嘢跌落嚟揼親你，又令你受傷，咩突然嘅災禍咯。哦，咁其實災煞星咧係屬於一個小嘅意外定係屬於大嘅？都唔呢個唔係好大嘅啫。但係咧佢有個大號星喎，所謂大號即係破大財咁解啦。所以咧同埋啲投機、投資、賭博嗰啲咧都要避免嘅。咁我記得咧之前有介紹過小號嘅，咁呢個就係大號啦。咁所以屬鼠嘅朋友可能喺下年咧就要注意翻啦，可能有破財嘅機會啊。係啦，如果宗教上係冇衝突嘅咧，朋友就要帶太歲符咯。佢應該咪仲有一個歲破嘅空星啊？係啊，但係因為同係沖太歲嗰年咧都係歲破嚟嘅，呢個就即係代表係同個太歲出唔啱咁解啫，就冇特別意思嘅。咁但係咩問題就話一定要去廟嗰度嚟祈福啊、接太歲咁咯。明白。好啊，咁我哋跟住咧再睇翻鼠年嗰個健康運喎。師傅佢個健康運如何咧？健康運嚟講咧就係容易有腸胃病同埋有呼吸系統嘅病咯。咁除咗呢兩樣，有冇其他需要注意啊？都冇乜特別噶啦，但係你要留意一樣就係話，因為而家好多騙局噶嘛。咁屬鼠嘅朋友咧，出年又會容易受人欺騙嚟破財咯。哇，呢樣好緊要喎。係啊，因為咧無所不在嘅騙局。係啊，而家好多啲騙局噶。好好。咁頭先講個財運，佢又有少少賴過啦。咁你話仲其他譬如工作啊，或者做生意嗰啲，有冇啲特別啲要注意？生意都係要係一個保守嘅年份咯，你唔好話好大嘅突破嘅，即係太大嘅投資要避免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因為你坐喺個30位啊嘛，你啲30位真係容易招有啲小人嘅妒忌嘅。咁我哋就要盡量小心，尤其是同人合作嗰時咧，要睇清楚對方係咩人先好落投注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翻咧鼠年嗰個健康運。咁鼠年咧，因為出年係馬啊嘛，咁子午衝咧，逢係子午衝嘅年份咧，大家要留意啲心臟血壓嘅問題喎，因為容易有啲血壓高啊。令到自己有心臟病嗰啲咧，就要特別小心啲啦。咁另外咧，呼吸系統同腸胃嗰啲咧，都係會困擾住屬鼠嘅人嘅，所以出年大家就一定要小心啲嘅自己嘅健康啦。明白。尤其是啲感冒好犀利咯。係啊，感冒呢啲係而家好流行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睇翻工作運咧。工作運咧，因為咧出年係沖太歲啊嘛，係容易有變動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而家個社會經濟就麻麻地啦。大家如果冇必要嘅咧，就盡量留翻喺舊個位置先啦，因為變動唔會代表你一定揾一個好嘅位噶嘛，所以最好就係
暫時按兵不動咯。即係靜觀其變啦。啊，咁如果譬如話有啲屬鼠嘅朋友揾工，咁會唔會都會揾到好工咧？出年係難啲嘅，因為咧你自己個運勢係低啊，所以咧你想揾份好好嘅工咧，就係比較容易失望咯。咁都揾到，但係可能未必係好嘅。未必好㗎，但係都係驚做唔長啦，因為你太過浮動嘅個環境都係麻麻地嘅。咁工作運講完啦，咁我哋講下財運好唔好啊？財運都冇財運嘅，咁所以咧就係話做嘢就正常，賭博全部都唔可以。即係只有正財，沒有偏財。冇錯啦，可以咁講。即係小賭為妙啦，即係有啲賭博啊或者投機嗰啲，全部都要忍手。都要大家留意翻噶咯。係啦。好啊，咁我睇翻鼠年嘅姻緣運啊，單身嘅人士啊，今年有冇姻緣啊？嗱，姻緣嚟講咧，我哋講子午卯嘅就係桃花嚟噶嘛。係。但係因為你相沖啊，所以咧係容易嚟，而家都容易散嘅。短暫桃花會有，但係未必長久咯。未必係真桃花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結咗婚嘅朋友咧？結咗婚朋友咧，夫妻之間會多衝突嘅，大家就要多啲忍讓啦。總之就，而且而家行到九運啊嘛，九運啲人會特別燥火噶，所以咧大家容易因為小事就變咗大事，咁啊搞出意外就唔係咁好啦。咁譬如結咗婚嘅夫妻啊，佢譬如喺下年有冇啲可以化解到咧？即係屬鼠啦，當然。大家都係盡量忍讓啦，大家唔好即係少少嘢就唔好嗌到好大咁咯。如果唔係，賺個後果就比較麻煩啲咯。即係大家要忍讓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明白晒。好啦，咁好，跟住我哋咧又睇翻牛年嘅運程咯。係啦。咁我就大家分享翻先，佢嗰個生肖年份咧係1961、1973、1985、1997、2009同埋2021年嘅。牛嘅朋友咧，出年係一個叫害太歲，即係害啊，大家傷害咁解。咁傷害意思即係話容易俾人督背脊啦，有人講你是非啦。咁但係咧呢啲咧喺現代社會嚟講就好難避免嘅。咁啊吉星上邊咧就有國印星、龍德星同埋紫微。呢三大吉星喺埋一齊咧，事業上咧就可以順風順水啦。咦，我見到佢三粒星咧都好似幾勁咁啊，一個國印喎。係啊，呢三大吉星嚟嘅，咁佢喺埋一齊咧，即係話你做嘢方面咧就會有貴人睇住你啦，有個機會升高位啦，同埋咧會掌權啦。但係如果呢個係咁樣咧，就會招來好多人嘅是非啦。你會話你咁樣升佢唔升我啊？啲咁嘅是非會跟住嚟啦。好啊，咁我哋睇翻咧牛年嗰個飛星圖佢係咩位咧？牛年咧其實咧就喺東北位嘅，咁出年係一個文昌位，所以咧如果係負責文職嘅方面嘅人咧，出年係會特別表現得好啲咯。讀書同文職呢都會有進步咯，會有進步啦，同埋有會好嘅成績咯。好，咁我哋睇翻佢個吉星先，國印啊，國印好似好大喎呢個。國印一個國家嘅印喺你手上邊，咁係咪代表你有權話事咧？即係掌權嘅意思係啦。咁龍德星係一個貴人星嚟噶嘛？紫微都係一個貴人星嚟噶嘛？咁即係話你有權話事，而背後有貴人照住你嘅，咁咪幾好咧？咁其實呢三粒真係好靚嘅吉星啊！係啊，三大吉星。話你話工作啊，喺其他方面係咪都係屬於好嘅咧？係啦，但係問題就係話係容易招惹是非啫。招惹是非，即係小人當道啊！係啦，即係可能要留意翻身邊嘅小人啊！即係老細中意你，但下邊啲同事之間就會對你有意見咯。即係可能唔抵得你好啊，咁啊可能即係招惹是非啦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佢咩空星咯。空星有天煞啦、六害啦、天厄同埋暴敗嘅。咁天煞同天厄咧，代表係高空嘅意外，即係話行下街上面掟啲落嚟，跌親你啊！或者揼親你個頭啊咁樣，咁呢啲或者你要參加啲高空嘅活動啊，譬如笨豬跳嗰啲咧，就留意啦，會因為咁樣受傷嘅。即係同個天有關嘅喎。上面落啲落嚟嘅嘢。上面跌落嚟嘅嘢。係啦。咁各位屬牛嘅朋友咧要留意翻咯。係啦，因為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上面即係包括埋飛機啦。咁搭飛機嗰時咧，大家就要即係要盡量睇下自己個運程行到邊度先。如果嗰段時間係唔係咁當旺咧，就要避免咯。咁啊，大家留意翻啦。好啦，另外一個空星係六害喎。六害意思即係話咧，你身邊嘅朋友互相殘害咁解。咦，咁呢樣真係朋友之間係咪？係啦，即係同輩之間，因為即係講咗啦，屬牛嘅人出年又容易招惹是非啊嘛。咁啲是非點嚟咧？就係身邊嘅人帶俾你嘅是非，同埋帶俾你嘅傷害。
所以咧就要，如果係屬牛嘅朋友，出年就要留意身邊嘅同事或者朋友啦，會容易俾人出賣啊，有啲嘢你同人講咗之後，嚟同你周圍唱開啊咁樣咯。咁啊要好好保護翻自己。係啦。好，另外有一個係暴敗喎。暴敗咧就係好大嘅挫敗，即係譬如你投資一單生意，好大嘅金錢嘅，但係突然間個市唔就你跌咗落嚟咧，咁你咪受到好大嘅損失咯。即係其實都係屬於投資嗰方面係有少少係楞住偏財啊嘛。係啦，冇錯，即係只要你正財方面咧，你完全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睇翻咧牛年嘅健康運喎，有啲咩要注意啊，師傅？牛年嘅健康運咧，主要就係話係個腸胃方面容易出現問題啫，其他都冇乜大問題嘅。咁啊，大家都要注意噶。雖然咧，可能香港人大家腸胃都可能有啲唔係咁好啊，咁但係咧都要注意翻噶。啲凍嘅嘢出年會食少啲咯，因為你喺東北位啊嘛，如果再俾凍入落去咧，就會更加容易有問題咯。好啦，跟住咧工作運頭先都講咗啲啦，即係好順風順水啊，即係非常之好啊。咁啊，會唔會有機會都升達職啊，或者做生意，自己做生意又如何咧？如果喺打工方面嚟講咧，梗係當然有機會升到好高級啦，即係去到掌權嘅個位置啦。但係做生意咧，要自己攞錢出嚟噶嘛。咁呢個咧又未必係合適嘅時間，因為社會大勢都唔係咁好。咁的確係啊，大家都可能投資嘅時候咧，都要睇翻好多因素先。係啦，因為經濟唔好咧，咁你投資做生意就容易有損失咯。有損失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工作之餘咧，咁跟住梗係諗到財運噶啦。係。咁啊財運都係頭先師傅講啊，只有正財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係啦，咁啊投資大嘅投資啦，可能大家都要審慎翻啊。係。好，咁跟住我睇翻咧姻緣運喎，牛年嘅姻緣今年又有冇咧？有嘅，不過咧就係會多爭執咯。哦，即係識到男女朋友嘅。係啊，都會多爭執嘅，但係問題唔係好大嘅，因為即係始終都係一年嘅時間啫。咁大家多啲忍讓就 O K 噶啦。即係大家了解下，或者係包容啲啦，咁都會有姻緣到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哦，咁譬如話結咗婚嘅朋友，咁咪會有啲嘢咩要留意咧？結咗婚就係因為你啲屬牛嘅朋友咧，出年會好忙㗎，就會喺家庭方面嘅時間會少咗嘅，咁咧就會容易引起個另外一方面嘅唔高興啦。所以喺時間調動方面咧，大家要留意咯。咁啊，小朋友方面咧，會唔會有啲咩注意啊？小朋友呢個係一個文昌位嚟噶，因為出年喺東北係文昌位啊嘛，所以咧小朋友讀書方面咧就會 OK 嘅，但係問題就係話身體方面會弱少少咯。咁咧因為咧文昌位咧係喺飛星圖嘅東北面，咁啊可以大家放啲文昌，關於文昌嘅擺設咧，可能文昌擺設有好多種嘅，通常咧就係放4支富貴竹啦，水種嘅，或者係放個木嘅文昌塔咯。哦，咁都可以令到個小朋友讀書更加順利啊！大家如果我哋放文昌塔咧，或者係有分好多種層數噶嘛，係通常咧我會放13層咯，13層嘅係啦。咁但係各位朋友仔要注意咯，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，都可以買個文昌塔擺喺東北位咧，就更加催旺，令到啲小朋友讀書咧更加好噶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好多謝晒師傅。好啊，咁今集咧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下次係講虎同埋兔係嘛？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密切留意咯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，拜拜。